今次發現咗一種附生性嘅真菌，佢個名叫做三爪假鬼筆。白色或者灰白色嘅圓形狀呢，係佢嘅菌蛋喎。咁佢幼時呢，就係唔容易俾人發現嘅，裂開時呢，就似果凍啦。當菌蛋成熟嘅時候呢，就會破土而出，會長出咗呢好似章魚咁樣嘅爪。佢4條章魚觸鬚咧就完全打開啦，咁章魚觸鬚嘅尖端咧就會發出咗好似死咗嗰啲魚嘅臭腥味咁樣，吸引嗰啲昆蟲嚟幫佢傳粉㗎。通常佢嘅菌期只有1天，朝早生長得挺直嘅，到咗晚黑或者黃昏咧就會跌倒㗎喇。